咁樣琴日睇新聞呢，港深創科園將會投入接近1萬億融資去打造呢一個港深創科園。今日我就會帶大家去睇下呢一個創科園，而家嗰個現貌同埋點樣去。港深創新及科技園，簡稱港深創科園，是香港與深圳合作發展的跨境創科項目，位於落馬洲河套地區，佔地約87公頃，享有一區兩園獨特模式，與深圳一水相連，匯聚兩地創科人才及技術，支持生命健康科技、人工智能等領域發展。首3座大樓已於2025年底落成並開園，出租率近80%，首批企業進駐，第2、3批次正加速招商，總樓面面積將擴至200萬平方米。咁而家我哋喺呢度福田口岸呢，我哋見到呢個港深創科園嘅路牌嘅。咁我哋出咗呢個福田口岸右手邊，你會見到咧呢個創新科園嘅牌嘅。咁你跟頭先我個箭嘴呢度行入去，咁呢度落去呢，落翻去巴士站。如果大家搭呢個交通公共嚟呢一個福田口岸呢，就喺呢度出翻嚟嘅啦。咁呢啲人就係嗰度出翻嚟嘅。咁而家我哋同佢對頭咁行。咁我哋轉喺呢個出現之後，我轉咗落條樓梯。咁嗰度有好多交通工具嘅的士。咁如果大家要行入去呢個創新科學園呢，咁就大概要行，我諗要行半個鐘頭。咁啊，大家都係打的入去，因為嗰度啲禁區我哋行唔到嘅，有啲地方禁區嚟嘅。咁所以我哋有落咗呢個樓梯之後呢，我哋喺右手邊嗰個的士站，我哋打的去。你話啲的士綠色的士，佢就知道點樣去㗎。你話咩河套區，咁你話河套區去河套區，咁佢就會車到你河套區嗰度。一落咗之後呢，會見到3座嘅建築物。而家起咗3座嘅，將來就會起到8座嘅。咁我朋友喺度幫手起嗰度嘅，咁所以我就今日做朋友帶我去，但我就唔方便拍入邊嘅環境，我有上過去睇，但係就唔方便拍俾大家嚇。咁所以就話我教大家去呢度坐的士，坐呢個的士去呢個河套區。咁我會拍呢個河套區而家嗰個發展同埋周圍。咁其實將來喺呢個河套區對面呢，就係新建緊嗰個一地兩檢嗰個新嘅呢個聯檢大樓嘅嚇。咁將來佢而家有條天橋過去嘅，好方便。個新嘅聯檢大樓行過嚟就係河套區嘅。咁呢個發展潛力相當大嘅。咁我哋打的入去啦，咁就大概係10分鐘到啦嚇。咁啊廿零蚊就入到去噶啦。咁如果自己要行入去咧，因為啲天橋啲禁區好多禁區牌噶，就算呢度附近都好多禁區牌寫住嘅，咁就其實都唔係咁方便。咁嚟到呢度咧，見到咧有3座嘢起好噶啦。咁呢2座咧就話係啲寫字樓，係俾啲創科唔知7樓定8樓啦，咁啊俾啲創科人員喺度租嘅。咁啊出租率其實已經接近80%噶啦。咁我上去睇過，好的色。幾靚嘅，每一個寫字樓都嚇，咁可以租俾一啲新創科人員用嘅嚇。咁而家對面嗰座咧就係嗰個啲可以出租嘅宿舍嚇，可以出租嘅宿舍。咁呢度我就喺嗰個宿舍上面望落嚟嗰個環境啦嚇，咁就呢個河套區啦嚇。咁其實將來發展真係好大嘅。咁呢座就係出租啊，俾嗰啲人喺度入邊可以租俾人嘅嚇。咁入邊有啲單人啊、雙人啊、家庭式都有嘅。咁呢2座咧就咁起好啦。咁右手邊嗰座咧就係佢哋啲辦公室啦。咁左手邊嗰座咧就係佢哋嗰啲政府出租俾啲年青人去創業呢個創科嘅事業嘅。咁你可以喺度租，咁會俾個寫字樓，俾啲設備啊，有啲咁嘅去租，咁喺度發展自己嘅創科事業。咁而家你望到呢個前邊咧，好多天秤咧，喺度起緊啲其他座啊嚇。咁整套個河套區都好大嘅，其實話會投資入去成萬億嘅嚇，咁每年成1000億去發展呢個地方嘅。咁遠處咧，其實就係呢個福田啦口岸啦嚇，左手邊福田口岸啦。而家我哋嘅正前方嗰邊咧，其實將來嗰個新福田口岸嗰個聯檢大樓就喺度嘅，會走一條天橋過去嘅。
咁你見到咧呢啲創科園咧好多座噶啦，係咪？咁呢個創科園嗰個中心都非常之大嘅。咁啊，大家可以入嚟睇睇啦，感覺下呢度將來會用1萬億去發展嘅地方嚇。咁而家其實嗰個都係得3座嘢咋，咁其他都未起㗎。你見到頭先嗰個佢哋嗰個發展藍圖啦嚇。咁周圍都係沙塵滾滾啦。咁你而家望過去，嗱呢度望過去就係嗰個新起緊嗰個福田嗰個聯建大樓啦。如果有任何問題，歡迎隨時喺留言區話俾我知，我會盡力為大家解答。非常感謝你嘅支持，唔好忘記訂閱香港背包，並且點讚同分享影片，咁樣有新影片嘅時候就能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